終於凍到可以着大褸嘅日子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一套好滿意嘅通汗通配搭。大地色系配搭，由內到外足足營造出6層層次，保暖又有品味。一步認清我哋今日大地色系家族嘅幾位成員，由淺到深，我揀咗呢幾位。基於上述嘅元素，首先我係一條飛行式嘅領呔，再配一件杏色嘅 cashmere 恤衫，然之後有一件修身嘅呢種小圓領馬甲，營造出上身線條修飾嘅層次。下身配搭一條闊身窗紋格嘅羊毛西褲，屬於50年代織製布料，花紋略帶花紗粗獷質感。啡色 game 皮鞋，再配一件同色系嘅手工西裝外套。喺呢度我就完美展現出3種唔同層次嘅配搭，然之後再加上一件馬球大衣，深啡色人字紋布料嚟自意大利，質感輕盈柔軟保暖，功能性樣樣齊。咁樣我已經塑造出4款同色系配搭嘅層次。如果再想喺個配搭上錦上添花，我將西裝外套轉為一個奶油色嘅威爾斯親王格紋西裝，由羊毛同 cashmere 織製而成嘅布料輕盈自在，再配搭翻頭先嗰件純羊毛馬頭大衣，講錯咗係馬球大衣先真，營造出第5及第6種不同嘅層次。完美嘅一天，着得好睇，梗係要着俾最喜愛嘅人睇啦。我係一個80後嘅香港裁縫 W&Earl Taylor 嘅 Matthew。